點解考成咁㗎？下次努力啦。點解仲係咁差㗎？你有冇努力㗎？踢少啲波啦。咪踢少啲咯。點解仲考得差過上次㗎？温書啦，再考得差就俾你踢波啊！咦，今次終於有60分啦！切，你都有10分咋？我有80分喎。唉，點解我已經減少咗踢波嘅時間啦？啲成績都唔夠人好嘅。